情人節咧就可以到咯喎，睇下耀文嘅搞作啊！我冇嗌你，佢當裝咩？剩翻紙嚟嘅，情人節使鬼情人咩？情人節嗰日咧就係俾你揾翻個情人嘅，知道冇？喂，金仔，當聽亂講啊！係啦，去咁扮拉嗌自己揾先啦。你封我唔會咩？喂，你哋講咗咁耐，真係冇 plan 啦。咦？點解大俠咁借問使咩高見咁啊？不如我哋做一個情人節配套，你渣女咧。哇！即係你咁耐嘅，今次講嘅最有建設性嘅。那是啊，你看，別嘅按咗做。啊，我哋講個情人節套餐啦。請佢咧包埋玫瑰花。嗱，使叫埋拉 friend 就國價好啦。都做邊做啊？巴剎做啦，巴剎地方夠大，又唔使俾租金啊嘛，啱冇？咁啊好啦，我哋翻工合作你冇？靚，我同金仔負責派傳單。阿娘同三個妹咧就做配飾。咁啊，花交俾我啦。咁我同阿炳做咩？頭先嗰個仲有咩未做啊？仲有拉 friend。但係我哋唔識㗎喎。我唔理，交俾你哋搞掂去。有人嚟啊！兩位係咪？清楚。清楚。嚟，呢位先生呢度啊！嚟，歡迎光臨啊！歡迎光臨。想請問兩位，點解咁多地方唔去慶祝呢個情人節，走嚟巴剎呢度咧嚇？做嘢。兩位食完啦，就真係咁，我哋安排咗 free 嘅餘興節目嚟娛樂下兩位嘅 show time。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後。情人節唱分手歌好似唔係幾好咁喎。喂，但係呢首歌紅喎。可惜夠啦。咁我哋咪唔唱咯，唔使拍台嘅。Sorry 啊，不過你們的事。你唔使對我咁好噶，冇用噶，掂都掹唔翻噶啦。Katy，呢位兄弟，唔使咁傷心嘅，88溝啫。哎呀 ，cash 啊，冇得碌卡㗎。哇，炳你冇搞錯㗎，人哋都已經咁慘㗎啦，你仲同人哋收女嘅？喂，咁食完嘢俾女好正常啫，佢唔俾女我仲慘啊！人哋都未叫埋單啊！呢個急嘅收咧，真係驚收唔切咩Bobby打眼色叫我收嘅，喂，我打眼色叫你安慰佢啊，咪同叫佢收女啊！
咁你又唔講清楚，我點知喎？喂，情人節人哋俾女飛啊，正常嚟講都安慰人啦，係咪啊？情人節食完夜咗，個女仔走埋，正常嚟講都係好應該到埋單時間啦。一句講晒啊！你冇人情味。啊，啱，我係衰人，我錯 ，OK。嚇，講開又講啦，嗰日嗰個男仔好靚仔一下㗎，咁靚仔都會俾女朋友飛嘅。呢啲咧就叫做人不可以貌相，靚仔你唔俾佢係壞人嚟㗎。嗱，好似話炳呢啲咁就唔同啦，樣 OK 係咪先？最緊要個人一夠好，夠成熟，夠穩重。人我唔 OK 我就唔知啦，一定穩一定衝啦。嗱，其實咧計我話，一對情侶分手啊，背後一定有好多嘅原因㗎。就譬如話性格不合啊，又或者係兩個人都滿足唔到對方嘅需求咁咯。哇，咁都好似愛情專家咁喎，呢邊咧就好多經驗咧。係咯，Vivian啊，究竟你拍過幾多擺拖啊？計埋都有18次嘅。18次咁多？咁一次拍幾耐啊？半年咯。哇，仲嗰次都係得個半年啊，好心你咯，打游擊戰咩？嗱，愛情呢啲嘢咧就好奇妙嘅，要嚟嘅時候咧擋都擋唔住噶，但係要走嘅時候留都留唔住噶。麗蓮啊，咁你拍過幾多擺拖啊？我就拍過一擺都冇。咩啊？咪拍過一擺咯，嗰次印象仲好深刻添。喺中學時期，我曾經去過一間補習中心補習。我嗰班有一個男同學好靚仔嘅咧，好多女同學都好仰慕佢，中意佢，但係佢一個都睇唔上。你唔係想同我講嗰個靚仔同學睇上你係嘛？而家我差咩？哎呀，你俾阿靚講埋落去先啦。嗰個靚仔同學真係中意咗我啊！然後我一入教室咧，佢就一直望住我。先生前面教書，佢就下邊寫情信俾我，跟住仲俾先生捉到罰企添。但係佢依然對住我笑，話一定要追到我為止。麗蓮啊，聽你咁講咧，佢份人都幾浪漫嘅喎，嗬？寫過一封情信啊，叫浪漫啊！我話比以前溝女嘅時候寫過成百封啲情信啊，但係全部都唔成功啊嘛。溝女咧唔係在乎結果嘅，溝女係享受嗰個過程。你食嘢冇方式，我知，所以你就 enjoy 成個溝女嘅過程，但係 enjoy 唔到拍拖嘅過程啊嘛。麗蓮啊，咁跟住點啊？個靚仔有冇溝你咧？喂，你哋聽古仔有冇聽清楚嘅咧？頭先啊，唔係出到情信咩？即係證明溝緊啦。Exactly， 佢向我展開全面嘅追求。咁犀利？個靚仔同學雖然俾補習先生罰企，但係都依然每日寫情信俾我。唔單止咁啊，佢仲日日買嘢俾我食，麵包啦、cake 啦、汽水啦，樣樣都有。咁佢係咪成日都借功課俾你抄啊？係啊，你又知嘅？哇，阿炳你又知嘅？哎呀，借功課抄係溝女嘅絕招之一嚟噶。我記得有一次考試，我偷睇，後尾俾補習先生懷疑，佢就即刻搶咗本書，話喺隔籬出貓，結果俾補習老師懲罰啦。聽你咁講咧，個靚仔同學都對你幾好噶喎。啊，唔係幾好，係好好。真係難以置信，難以置信。係啦。阿蓮講到個男仔咁好，問題就係個男仔點會中意阿蓮呢？喂，你好似講到我講大話咁嘅問題，我句句都係事實咧。咪係咯 ，Love is blind，你哋冇聽過咩？即係愛情係盲目咁解啊？哦，咁阿蓮啊，咁你之後有冇接受佢啊？喂，冇咁誇張好喎，講到人哋好似係神咁樣，跟住你唔接受佢。雖然我唔係一個靚女，但係我對愛情呢樣嘢咧，就真係幾執着一下嘅，有時 feel。唔通真係冇 feel 啊？點解咧？我知，你又知？因為阿蓮係 les 嘅。叻死死人頭啊！喂，阿炳啊，你冇格格啫啫啦，俾阿玲講埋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有一日，我終於忍唔住啦，我覺得我需要同佢講出真相。
其實呢，我今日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你終於都肯接受我嘅追求啦？唔係啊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唔好浪費時間追我啊。點解啊？冇得解，唔中意真係唔中意咯吓。點解你唔中意我？真係冇得解嘅你。係啊，之前咧，你買俾我嗰啲嘢咧，一次過還晒俾你啊！多謝你對我咁好。就算你要定我死罪，你都要俾我知道個原因噶。我已經心有所屬啦。你有男朋友？唔係，心上人啊。佢係咪靚仔過我先？佢係咪有女過我先？咁我究竟邊忽輸俾佢先？點解你揀佢唔揀我啫？你唔好一直揈頭啦，你答我啦。哎呀，因為我對佢有 feel，我對你冇 feel 啊！佢究竟係邊個？你知你做咩咧？真係咁重要咩？梗係重要啦！我知道佢究竟有咩三頭六臂。咁好啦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佢就係我哋嘅補習老師。有冇搞錯？阿蓮，從今日起我對你另眼相看。哦，我而家知啦，唔怪得知你走去做巴薩啦。有乜關係咧？巴薩啊，硬哥多啊嘛。喂，你估我個個硬哥都啱嘅咩？我又踢死我。喂，唔係咁講喎，你個補習老師咁猥瑣，你都啱，仲話自己 T 士高。我啊，唔係咁膚淺噶，我唔係淨係中意去外面，我係中意入面。有咩內在美可言呢？正所謂人到中年吓，肚腩大大機器壞，仲有咩內在美啊？我中意佢咧有學識、夠穩重，同埋有經驗咯。經驗？咩經驗喎？哎呀，仲使講出嚟啊！呢啲嘢真係啊！哇，阿蓮你幾識貨喎？開我哋啊！咩人諗咩嘢？我講係人生經驗啊！哦，咁你講清楚啲啊嘛！咁之後點啊？之後呢，一段可歌可泣、肝腸寸斷、轟轟烈烈、纏纏綿綿嘅愛情呢，就即刻展開咗。咁笨啦，你講埋去啊！你講，有一日，等我放學之後，我終於鼓起勇氣向佢表白。我中意你。你講咩話？ I love you。我知我哋嘅年紀咧係真係有啲距離，但係我發覺原來我哋嘅思想咧係一致噶。咁你點知咧？因為你教嘅嘢咧，我好快係吸收得到，所以我咪覺得我哋嘅思想好一致咯。咁你想點咧？我想同你拍拖。咁跟住點啊？跟住一段可歌可泣、肝腸寸斷、轟轟烈烈、纏纏綿綿嘅愛情就咁展開咗啦。Thank you。其實咧，我哋年紀相差咁遠，你唔驚人笑咩？傻啦！我哋呢個年代咧，其實好多情侶都係年紀相差好遠噶。係，你睇下。係咧，你幾時帶我見你阿媽？我驚喎。驚咩喎？我驚我媽諗住我帶一個新老公俾佢啊！點會啊？我嘅樣真係咁老咩？你大過我20年啊，仲唔老？老先夠成熟啦嘛，夠穩重，事業有成啦嘛。事
事優勝，你就唔使日日喺屋企搞盆栽啦。咩啫？嗰啲盆栽係我事業嚟啊！B B 啊，我哋今晚食啲咩好啊？食咩都冇所謂啦，只要同你一齊食，食咩都得啦。你真係咁中意我咩？唉，唔通你唔怕其他人會笑你話你煲老牛啊？其他人點睇我冇相干嘅，我以前係偉大噶嘛，話知係煲老牛啊，煲老黃瓜我都唔驚啊。係咪真噶？你有冇呃我先？係，梗係真噶啦，幾時有呃過你啫？B B 你對我真係好啊！好，梗係對你好啦。哇，使唔使咁冧？係咯，件事都過咗咁耐咯。咩？呢啲刻骨銘心嘅事咧，就算過咗一段日子，對於我嚟講都係記憶猶新嘅。喂，咪你點解又要分手嘅？我咁緊張，好戲在後頭，你又知？梗係知啦，成半集啦，仲唔入戲肉咩？哇！做咩全部望住我喎？等你講啦，唔通等榴蓮跌咩？真係要講啊！呢個係我人生裏邊唯一一個污點嚟哦。你唔係將最重要嗰樣嘢俾咗佢嘅話？你係咪俾佢強姦係嘛？哎呀！啊，我知，你一定係強姦咗佢。知啊，呢個字點寫㗎？好易嘅啫，你俾你手我，係啦，我呢度咁樣一橫一撇咁樣寫咯。係做啦，去朱你爸爸俾冷飛時間做。啊，繼續下，唔好離題，係啦，咁特別先啦。哦，原來係咁㗎。好易係咪？啊，真係叻啊，流啊你嚇。呢個狐狸精，人仔細細勾引我老公，你都好大膽喎！吓，你有老婆㗎？老公，你快啲同佢講清楚。阿蓮啊，對唔住啊。點解你要呃我喎？你有老婆，你唔好早啲同我講。其實我想講㗎，但我諗咗一段時間之後，我唔敢講啊。做咩唔敢講喎？因為我驚我講咗之後，我會失去你，我唔想冇咗你，因為只有你先至可以俾到我初戀嘅感覺咯。咁點解你揀佢唔揀我喎？因為都只有我老婆，佢先至可以俾到我滿足感。滿足感？咩滿足感啊？呢啲咪滿足感咯。咁我明白晒啦。阿蓮啊，都過咗咁耐咯，唔好諗咁多咯。第一次拍拖搞成咁啊，唔傷心先奇啦。哎呀，你揀啲咁硬腳同你拍拖，你預咗噶啦。佢又係嘅，有老婆算啦，仲貪女喎。喂，你俾我老婆咁有女啦，我都識路翻屋企係咪先？唔通啊，女就可以買到愛情啦咩？女咧就買唔到愛情，不過女咧可以買到一個人氣啊。咪就係咯，到依家我都唔敢再拍拖咯。阿蓮，說話唔係咁講啦，你今時今日咧唔係唔敢再次拍拖，你今時今日咧係冇機會再拍拖。喂，阿炳，你唔好咁講我，人哋阿蓮啊喺中學嘅時候好多人追我。咪係咯，我覺得如果阿蓮要拍拖嘅話，應該好快就可以搵到男朋友噶啦。啱，你兩個都講得啱。佢喺中學嘅時候好多人追啊嘛，最弊啊，佢嘅身材啊由中學嘅時候到而家都未變過。最衰嘅咧就係個碌啊嘛，你睇下佢副眼鏡啊醜樣到，你比我媽大啊，我媽都嫌佢過時啦。仲有排牙咧，
個排牙幫咗咁耐都未拆嘅，都唔知點解一依起排牙，有邊個攞唔走啊陰公？做咩個個啤住我呢？我睇你可以講得幾耐啫嘛？哦，我可以講好耐噶。如果唔係你啤住我啊，我講到天光都得氣。咁好啊，你慢慢講啦吓，我哋翻瞓覺啦。喂，咁早瞓得着咩？喂，聽我講埋先，好精彩噶喎。嗱，到我講我嘅初戀故事啦，7歲開始咗。Hello， 喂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你講咩話？我教你啊，哎呀！夠啦！18、9隻，cash 啊！攞得碌卡㗎，叫你攞得嚟。佢老豆就係導演啊！如果有人同你收保護費咧，你都可以揾阿炳嘅嘢。還那些什麼咧？只不過係我 part time 嚟嘅啫。咁你 full time 係乜嘢咧？我係一個全職殺手。阿炳6星期日晚上8點半 ，Astro 至尊 HD 嘻哈體驗。